快轉好快轉㗎啦。Ryan 咧9月12號就開始學轉身啦，就3個月06日，咁佢就轉到㗎咯喎。影埋個頭趌起身啊！睇佢轉咗之後咧就好得戚嘅都。咁咧，Ryan轉到身之後咧，佢又好中意咧趌起個屁股嘅喎，唔知做乜嘅喎，做咩要趌起個屁股喎？所以而家走去影佢屁股先。係啊，好難影啊咁影。係啊，